媽咪，今晚我哋食咩啊？韭菜餃，係咪包餃子啊？撈咗個餡先，韭菜、豬肉、蠔油、豉油、雞粉、生粉，各一茶羹。我又要包。我覺得餃子咧3節呢個係最靚嘅。我呢個就係多節嘅。幾靚？3節咁樣包到幾時咧？我上網睇咗咧有個餃子千層麵嘅做法，不如我哋都試下咯。咁得意？係啦，首先要準備一個容器先，跟住放一塊皮落去，跟住咧逐層逐層咁樣做呢一個千層麵啊！唔知咩味嘅咧？中式千層麵。跟住逐塊逐塊咁樣放落去，你繼續包啦。我覺得你好得意啊嘛，我咪望下你咯。你都可以整一個，不過得一個呢個兜。好啊，我整個包餃子。跟住繼續包千層麵，整幾多層好咧8層啊，6層。我都唔記得咗自己整咗幾多係層，3層度啦。而家係點樣㗎？跟住焗佢啊？蒸佢嘅，蒸。中式㗎嘛。差唔多啊，冇。係啊，最後一層㗎啦。跟住就可以拎去蒸㗎啦。開火，落油，擺餃子，跟住加水，煮佢5分鐘先。5 minutes later. 呢個餃子千層麵咧，水滾蒸佢半個鐘。Many minutes later. 蒸好咗啦，可以落1茶羹豉油，同埋油潑辣子，加啲葱啊！哇，好似好精味咁，攞出嚟食啊！好啊，食得啦。快啲試下呢個先。呢個千層麵好味喎。係喎，都幾好食喎。試下個煎餃啊！煎餃啊，不嬲都係好食㗎啦。我中意點醋，好香脆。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可以試下整嘅。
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噶啦。拜拜。